哇！今年呢度咧都系逼爆人啦，撞到一屋四宝啊！巨人又狗冲过去，做咩俾人斗揸波啊你？你话你上啲沙先多啲可以嘅手 ？Oh my god！ 好靓啊！大家见到我今日个妆就知道今集有啲唔同。冇错，今日就系 Halloween 啦。咁其实咧，我而家系仲未换衫嘅，一撞地两个咧就会变身出喺呢个杜顿窟。大家睇下，而家已经好多人啦。咁今年嘅万圣节咧系终于已经开咗关啦。咁相信除咗日本人之外咧，应该都有唔少嘅游客。咁我哋而家咧就即刻换衫，出去睇下咩情形咯。Let's go！ 而家啱啱换咗衫，但系要浸埋个头先出得去咯。其实我觉得 Halloween 咧可以做啲平时自己唔会做嘅造型，又或者系出街可能有机会俾人笑嘅造型咯。今日打算扎呢个高嘅孖辫，小甜甜会俾人打，同埋咧个妆化衰咗咧都可以话系 Halloween 妆嚟嘅。美少女战士啊！啊、你原来今天你才是主角、yeah， 今天我的这一身灵感是文清高中生、啊、美少女战士、啊、好巧啊撞到一屋四宝啊喂不介意啊影相影相拜拜哇犀利啊哇开始好多人哇今年这里都是逼爆人你看人多到根本行都行不到而家巨人话想同呢班炮女郎影相，要排队等啊！巨人又狗冲过去追女仔影相。前面有个爆肚男 Sailor Moon。好靚啊！哇，好驚啊，好驚啊！睇曬。我哋而家嚟咗河呢度啊，小人好多。每次嚟到呢边咧，都会有好多越南人。啲越南人零舍中意聚集喺呢度。而家行翻去前面咧，就会越嚟越多人。Donkey 啊！哇，有人着汉服喎、啊，听到普通话。同上年都是一模一樣日本這裡有一個很特別的文化就是不知道為什麼明明 Halloween 但會有很多不關事的 cosplay 走出來比如兔女郎啦或者有這個是什麼龍珠裡面的人物還有一些魷魚遊戲啊胡人啊那些不關事的角色走出來不會說是大家想像的那些吸血鬼啊殭屍啊諸如此類
我哋喺桥上面望翻落去，原来系咁多人。而家向深斋桥出发，头先喺桥嗰边咧，其实都有啲警察叫我哋啲人唔好喺嗰度停留，继续行啦。咁俾人斗揸波啊！你头先个女仔咧行埋嚟同我讲话，如果1000 yen就可以摸佢条腰，如果2000 yen就可以揸佢嗰个胸。原来有啲咁嘅嘢嘅咩？你问佢讲我喺度啊，我本尊喺度 ，OK？ 有啊，然之后佢就即刻同我道歉咯。哎呀，唔好意思啊，咁样。你同佢讲可以啊，不过我代揸咯，唔该。あ、一緒です。おお。あ、いいですか。ちょっと待って。多吧。他系列走过，我哋再，我哋再，我走。司马先生，你写信收对我意思啊？免费拥抱。暴走族，哇哦！牛牛啊，好左掟啊，不过我帮你哋，多谢支持啊！遮住人嘅，一、二、三、四、五，唔该晒，好，拜拜，多谢支持。我哋而家行到过嚟美国村。America， 僵尸。Oh my god， 好靓啊！超靓啊，超靓！超靓女哦，我又想影。Oh my god， 随便一个。好得意啊！呢个鬼仔。头先我电视台影住你喎。系啊，点解咧？唔知之后会喺边个台走出嚟咧？而家真系问下佢先。嗨！见到之前关外个 friend。哇！有靚女啊，快啲，快啲，個人快啲，快啲！Oh my god！鬼妹抢咗巨人把剑啊！哇！哇！睇好啊！睇好啊！飞机啊，呢个自制飞机啊！哇，电视台啊，变咗明星啊，我哋 go go， it's time to go， 拜拜。我呢度系小丑定丧尸？哇，好型啊呢个！
黐線，呢個咩圖嚟噶？呢個係 Hunter。Hunter， 我睇 Hunter， 點解唔知道呢個小光嘅進化大光？好黐線喎呢個。咁我冇睇啦。個人又俾人搭散啦，啱個女人經過話超型仔啊！输咗啦你！我点解冇人同我影相？原来今日你先系主角。Yeah。Hi， one two three smile。就嚟12点啊，越夜越多人啊，但我哋要赶最后一班车啊，所以而家要走啦。好啦，我哋而家月台等紧尾班车啊。我觉得今年嘅人流同旧年好似都差唔多，都系劲多人啦、啊。日本嘅 Halloween 咧真系好玩好多。相信咁多位男士，如果嚟呢度咧，应该都会大饱眼福啊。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就翻屋企啦。今日呢条片就分享到呢度先啦，我哋下一集再见，拜拜。拜拜，同埋祝大家 Happy Halloween。